由於呢位子平先生呢冇記性嘅關係呢，所以我哋要補錄呢一段啊。風正苦雨，以下節目包含吸煙、飲酒、性交、吸毒等不雅內容，不適宜18歲以下人士收聽。所以咧，各位咧未夠稱嘅咧，唔該你聽翻舊節目啦，聽翻舊集數啦。我哋包括有異世界60幾集啦，仲有好多集嘅言靈奧秘㗎，大家聽得開心啲啊！未夠稱嗰啲唔該識記啊！喺神秘嘅角度，異世界之中，誕生嘅神秘知識、神話、天使、神靈、魔法、煉金，我哋喺度分享嗰啲少少嘅偉大知識。在此言靈奧秘。又翻嚟言靈奧秘啦，不過我唔記得今日第幾集，唔好意思，都係第幾集啊？算啦，唔理佢啦。呢個係唔重要嘅數字唔重嚟㗎。要啦。咁啊，今集我哋講啲咩咧？就好似預告所講，修行者戒條啊。咁有啲咩戒條咧？其實呢個修行者有幾多嘢都係唔係做得㗎，即係唔做會比較好啲啦。成日傳統都好多嘢叫我哋唔好做嘅。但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多嘢我都唔認同咯。咁唔係咁有啲嘢其實好怪，我覺得好怪咯。有啲嘢即係譬如話嗱，有啲係 make sense 嘅，但係有啲係十分之古怪嘅。好，我哋咁樣唔好嘥時間。第一條，不煙不酒，啱㗎喎，好正常喎。其實唔使修行者係人都知道唔好㗎啦。係唔煙唔酒係唔好，但係咁喎，好多嗰啲叫我哋做嗰啲人嗰啲儀式咧，都係有飲酒㗎喎。係咁，呢個的確係一個問題嚟嘅。其實不煙不酒係講緊不能夠大量飲酒，定係少少都唔得先？嗱，如果按我哋自己嘅期待，就當然係滴酒不沾啦。滴酒不沾係邊一個？即係例如佛家就滴酒不沾啦。佛家一定係啦。咁你哋 Magic 嗰邊咧都係西方嚟講 prefer 你，其實你唔好酗酒咯。即係佢係純粹你嗰邊咧就閒時飲一兩杯咧 OK 嘅，但係你唔好飲到去唔受控制嗰隻咯。即係唔好做酒鬼就得啦。差唔多啦。基督教嗰啲都係你唔飲醉就得㗎啦嘛。喂，但係佢哋飲好多喎。佢唔醉啊，吹啊，唔係酒量問題。即係其實就要睇，咁你要飲幾次去到極限，你先至可以加強你嘅啲後生做咗先，跟住之後先可以修行。你要知道自己嘅酒量去到邊。你個肝已經受損啦，係嘛？等你做嗰時先修行，補翻個肝。唔係咁呢一條係咪應該叫做改為請訓練自己酒量？嗱，唔否認啊呢句，或者係不要挑戰你的極限。酒量是酒量嗰度啦。但係你好難話唔挑戰，即係好似上次，我唔記得上幾次啦小爺講啊。咦，其實我哋唔記得介紹者係邊個添，唔好意思啊，我係子平。而家先係講翻啦，我係 Apple 啊。我係仙人掌。係咁，我哋唔喺度個主持係小爺，上次咧喺第2集講過。咁咧喺做儀式嘅助祭啊，基督教儀式嘅助祭裏邊咧，咁咧佢係要負責飲翻晒所有咧冇人飲嘅酒啊。係餘下的酒同埋餘下的餅。咁個問題嚟啦，咁佢唔可以抗出自己嘅酒量啊嘛，因為佢唔知道要飲幾多。咁佢嗰個有好多個副祭噶嘛。咁佢可以整翻好多嘅酒噶，佢買一箱嚟㗎。嗱，咁你應該要就係有一個問題，就係問個主教點解你要準備定咁多，但係你邀請咁少人過嚟咯？我覺得。因為咧，我咧呢一個嘅酒莊咧嘅入口咧，我攞咗個特價 discount，但係一買咧要買一箱咧，即係6支，但係我哋咧呢度咧，其實我哋都嚟咗10幾日，咁即係每人半杯之後咧，咁我呢度仲有4支咯，唔該。所以我哋一次開晒嗰4支去啦。唔係我一開始咧，因為咧驚唔夠飲啊，咁我開多咗咧唞咗氣啊，咁但係要飲埋佢啊。變醋啦，因為要不浪費係嘛？哇，真係美好啊！好偉大啊！頂。呢就係祭司嘅偉大。咁我哋不如我哋好唔好講下？其實講真啊，嗱煙酒我哋常識嚟講知道有咩衰啊。咁但係真係喺我哋呢啲 energy 啊嗰啲嘢。因為其實嗱，如果你講 energy 或者係 spiritual 上面咧，酒最大嘅罪惡係咩咧？佢係令到你忘記所有嘅嘢，即係你當佢係忘情洗
幾可以嘅方式。除鞋啊！快啲咩？佢因為佢飲酒，你飲得多咧，你酗酒咧，你有一個咁嘅習慣咧，你其實咧，你會成日聽到好多人講咧，佢成日個腦好容易唔記得咗好多嘢。冇記性啫，搞到。係啦，咁其實你已經係破壞咗你自己個腦噶啦嘛。嗯。咁當然呢一樣嘢係每一樣其事，你要知道，作為一個 magician 係記得資料要記啦。而你飲到成個腦成日俾人洗杯機嘅話，咁你不如唔好讀啦，你不如唔好收下啦，你去死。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呢個有啲賴到陣間講不吸毒，都係個腦俾人 damage 咗。嗱，不吸毒反而你一個更加緊要嘅問題，同煙一樣噶，係令到你嘅氣場俾人破壞咗，即係俾嗰啲嘢咧去毒化咗。你可以毒化咗你嘅氣場，你溝稀咗氣場，同埋你個氣場好似南北極咁穿咗個窿。咁酒會唔會毒化我哋嘅氣場啊？酒唔會，但係酒會令到你個人唔可以正常咁function到啊。喺嗰刻飲醉酒。唔係㗎，你再之後都會㗎，即係佢個影響其實幾遠幾大。但係好多時啲儀式都要求你飲一杯酒。好少嘅一杯啫。係咯，你唔係即係你個杯你可以係啲神樓上面嗰隻杯仔咁樣，大佬。咁即係唔可以唔可以飲啦，即係其實係要求你飲少少啦。即係啊，即係你可以飲少少，但係你唔可以唔咩咯。OK，呢句修正係唔可以飲過量嘅酒。咁啊，講翻煙啦。咁但係嗱，頭先講過啦，有一條話不吸毒啦，但係其實煙某程度我覺得都係毒品、軟性毒品之類嘅嘢。其實不嬲都係㗎，你只不過個用量唔同啫嘛。你本身你煙入邊最緊要嗰隻煙草嗰隻葉本身都係我可以愛嚟咩㗎嘛。係。都我哋仲可以做到，即係有啲咁嘅毒品效果，係啊。咁但係問題嚟啦，嗱，大麻算唔算煙啊？煙草都係自然嘢嚟啊。你唔好同我講話食嗰啲大麻毒喎。OK， 煙草啦 ，OK。Well。OK， 咁喂，其實大麻係咪毒品就喺唔同國家？喺荷蘭唔係。喺荷蘭唔係啦，喺英國唔係。係咯，有啲地方唔係啊。有啲地方唔係啊。咁阿姆斯特丹唔係啦嚇。對開草嘅嗰啲人都覺得唔係。係，咁但係個問題嚟啦。咁如果大麻唔係的話，但係好多例如一啲巫師啊，或者係一啲美國嘅土著啊，都基本上佢哋都係要求你係食呢啲嘢，去進入恍惚狀態。但係其實前幾集又係唔記得幾多集啦。你哋講魔法係我冇記性㗎啦，已經俾人 damage。其實咧，燕妮奧秘姐做咗幾集嘅。係大家認為我哋做咗幾多集咧？點解大家都可以唔記得做咗幾多集嘅？其實係講緊異世界嗰陣時，阿 King 傻講過㗎。唔係啊，你哋前幾集講過有個儀式咧，你哋有陣時做儀式，某啲人都要進入恍惚狀態而剔嘢㗎嘛。但係你哋話只不過因為好間歇性，所以冇所謂啊嘛。可以咁樣講，即係喺管理下就 OK。唔係呢個其實 King Sir 都講過㗎，佢話咩食仙人掌啊，係嘛？啊係喎，你俾人食咗咧？係啊，佢想食你咯，覺得。哦，咁咯，但係即係其實呢啲嘢最好都迴避啦，全部都係叫唔好過量啦。即係雖然咁控制到，我覺得 OK 嘅。控制到啊，但係前提係你控制到。前提控制到。大部分毒品不可一不可再，因為你一咗就會再㗎啦嘛。但係佢而家要求你可一，只係不可再。咁即係其實煙酒其實我覺得呢樣都係同樣效果，因為其實好多都係靠煙酒去做進入恍惚狀態同埋導引用。係，但係如果你沉醉靠呢啲嘅話，你冇辦法 control 你個 mind 嘅。即係一定要自我 control。係啊，你明唔明啊？你諗下，你而家做一個 spiritual， 你而家靈修緊嗰陣時，你連你自己個 mind 都 control 唔到嗰陣時，你到底收咗啲咩啊？睇下咩學派咯。你講緊係邊一個學派啊？因為喺我學緊嗰套啦，飛人馬嘅角度裏邊啦，係要求咧着恍惚狀態同埋將自我放出嚟，即係唔使創出啊！唔係啊，即係其實佢係要將自己最本來個面目咧，將所有嘅嘢拆解，同時佢要求你有管制啦，當然。點樣有醜陋有管制啊？因為佢認為佢落啲 lust 啊嘛。嗯。咁但係你好多嘢係制約緊個 lust 嘅。所以佢如果利用咗呢一啲酒精啊，同埋呢啲藥品咧，係可以令到你將你個 lust 係可以放出嚟，放得更加明顯。然後咧，跟住你又要撳住佢。但係當然你又要控制呢樣嘢，唔可以過度，即係令到你完全失控咯。
即係你係要可以令你可以面對翻個 lust 啊。即係我好鹹濕，我一星期明明本身睇7日，我而家睇5日，我節制咗啦。哦，好偉大喎！睇四仔。多謝晒。係咪咁樣咧？你嗰個放縱，然之後控制。唔係一次過放縱同10幾條女一齊咩？唔係，佢講緊嗰種係嗱，我鹹濕，但係我平時咧就因為唔飲酒唔敢睇 AV 嘅。嗯。咁大家就飲咗酒，但係可以睇 AV，但係有啲嘢你係唔可以做，即係你睇 AV 還睇 AV，但係你唔好諗住對個 mon 做出任何嘢咯。即係你只可以睇，但係你唔可以做。唔係因為嗰樣嘢眼看手不睇，動。因為你要知道 AV 就係攞嚟睇，但係你唔可以得將佢扭曲咗，以為呢個係真嘅咯。即係釋放你嘅慾望，但係你就要用一啲唔好太過分嘅手法去釋放，係咪？係啦，例如唔好因為咁變成咗走出去出邊犯法咯。哦，即係叫雞都得㗎。啊呢樣嘢唔屬於收人者戒條喎。 Well，嗱，我哋 move 去第二個先啦。我又要提一提啊！呢一集咧，係18禁嘅內容嚟嘅，所以呢一集咧，大家聽完之後咧，我哋並不推崇任何一啲犯法啦，或者吸毒啦，或者飲酒啦，或者食煙嘅係咪？另外呢一集係18禁嘅，請大家留意咯。有咩？我哋準備講18禁啦。因為我哋唔係會講煙你酒呢啲嘢。會唔會遲咗少少？對唔住，我呢句我會喺剪翻前面啦，唔好意思啊。得我哋繼續啦。咁啊，跟住 OK，咁我哋其實呢啲嘢我哋講緊唔煙唔酒唔吸毒啦。其實我哋頭先都跟住有講過啦，為咗控制大家一個意識啦。其實意識嚟講係一個，我覺得係一個靈修界別嚟講係一個好詭異嘅存在嚟㗎。點鬼㗎？你嗱，我哋成日啲人講話，我要 control 我自己嘅 mind，但我又中意影響到人哋個 mind，但係我又要放開我自己個 mind。我又要相信自己個 mind。其實呢一樣嘢係一種點講啊？即係個嘅睇法都好唔同喎，你明唔明？咁我知好唔同。係咯，即係嗱，譬如話我頭先講 control mind，咁我哋其實嗱，你喺學魔法嚟講，我哋 control mind 嘅原因係因為我哋修煉過之後咧，我哋個 mind 咧有陣時諗到啲嘢咧係會比其他人更加快會實現嘅。因為我哋已經習慣咗個魔法啦，咁所以我哋要 control mind，同埋我哋唔 control 緊自己個意念嘅話，有陣時即係可能會向咗太好或者太差嗰方面走咯，咁令到自己個人做嘢或者係個靈性嘅道路上會偏頗咗啦，所以我哋會比較在意呢一樣嘢啦。你哋嘅 control mind 係咪有少少要 keep 住個人係？唔係。係完全係冇嘢諗嘅咧，即係停止內在對話咁樣咧。又唔可以話，如果你講話 control mind，佢會係咩咧？應該叫做比較觀察自己嗰個嘅情緒，觀察你自己嘅諗法咯。係啦，然後就盡量有啲嘢其實有啲 mind 其實可能譬如話有啲意念係人哋做咗啲咩嘢，你就好自然你想反擊或者咩？呢啲可能你會去 control 咯，即係呢啲你要去自我理解同自我反省咯，即係喺個心入邊想詛咒佢趴街嘅時候，就已經停咗佢。係啊，你都咁樣，自己都自己，係啊 ，B 咁樣。所以我哋係好多時控制自己係唔會講出去鬧人嘅。冇可能啦，係嘛？我好少講出去鬧人，我鬧人我唔講粗口。其實粗口咧，佛家都話係口業嚟，但係你好難控制噶嘛。但係你明白爆出嚟嗰下嘅爽法係。你咪要承受之後嘅業咯，我控制唔到啊！我知係要控制呢樣嘢得㗎，但係我會話嗰啲係好過分咯，搞錯黐線嘅，但係我都唔會用粗口，但係我平時玩就會講粗口，即係我唔會用粗口嚟鬧人咯，佢真係講緊個助語詞咯，喺我平時嘅對話裏面會出現多啲㗎。OK，但係其實呢啲嘢點咧？我哋而家就話。我哋對自己有呢樣嘢，就我聽人哋講話，你自己又唔可以影響人哋嘅 free will。其實我覺得冇可能唔影響嘅喎。其實真係好難影響。其實點樣為之？我真係冇辦法唔影響到人哋嘅 free will。點樣為之影響人哋嘅 free will 咧？即係譬如話其實好多 case 係咁嘅，尤其是做 magic 嗰陣時咧，有人嚟求助於你，佢想做某啲嘅嘢，咁但係你其實譬如話你做儀式之前，你會開牌睇噶嘛，即係你會假設喺度Child 咁去
溫下咁樣去睇下佢做呢個儀式之後有咩後果。咁我哋好聽嘅會叫勸戒啦，難聽啲當然係背後有啲嘟嘟嘟嘟嗰啲咁樣啦。咁其實呢一樣嘢都算唔算係影響他人 feel 咧？哦，即係其實佢本來諗住咁樣做，然之後你發覺唔係咁好，你就嗌佢唔好咁做。係啦，嗱問題嗱，最大問題係咩咧？嗱，當然呢個做儀式嘅，咁我哋為咗安全嘅人去勸人哋啦。但係有陣時人哋做啲嘢，可能只不過因為我唔中意，所以我先至去嚇人哋唔好做呢樣嘢嘅啫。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嚇，咁我哋就算平時人與人相處都好多影響人 feel 咯。嗱，咁所以有啲人就同我講咧，我哋唔應該去影響他人 feel 嘅，即係人哋跑住去死，你就去死，俾佢死啊！我都冇可能唔影響嘅，即係就算我今日我忽然間買咗麥當勞翻嚟，危險啊！我幫你食咗佢。唔係，但係跟住隔離見到話，喂，你個豬柳嘟漢堡好平好好食，跟住自己落去買，其實都係影響咗佢 feel 嘅喎。係啊，即係佢本來冇諗過食。係咯，又或者食飯佢想食 A， 我想食 B， 但係我最後說到佢食 B 都係影響人 feel。或者你唔係主動去影響佢，你係好唔察覺咁影響佢咯。即係或者你今日戴咗條鏈喺身，哇好靚，或者着件衫好靚，令到佢忽然間想真係買衫嘅，已經影響咗佢。我哋每日都影響緊人哋唔同嘅 feel， 同埋俾人影響我哋嘅 feel。即係人所以我唔係好明白咯，點解會有 set 咗條咁嘅規條出嚟嘅？係咪唔可以太過分嗰啲 feel 啊？可以太過分。即係能否嗱，我呢個唔知啊，能否可以做到？例如我明明係中意嗰個女人，我想娶佢噶啦，但係咧我就用我嘅 magic 令到你突然好憎佢。即係唔可以透過 magic 嘅方法係啦，去影響 feel。呢個當然啦。呢句説話唔係 magic 嗰度帶出嚟嘅喎，首先澄清一下先啦。呢句説話唔係嗰個界別帶出嚟嘅喎，呢個喺出嚟嘅 book 嗰個界別度走出嚟嘅。係 New Book 嗰度走出嚟。咁可唔可以用 Law of Attraction 咁樣？嗱咁啊唔知，但係好奇特㗎。有陣時咧聽啲人講嘢，有陣時係有個違反，譬如話我好似佢哋咁樣講，我要control mind， 我要諗嘢 positive 啲嘅。但係有陣時佢哋講啲好 negative 喎，你明唔明先？即係因為佢未 control 得好啫。嗱咁問題嚟啦，咁佢喺呢個位置，即係頗為想做啲領導風氣嗰啲咁嘅人㗎嘛。咁問題佢係咁樣做嘛？即係其實佢根本做唔到，但係又要恃住呢樣嘢，係啦嚟 yes. 教化世人。咁呢個就佢嘅問題，就唔係條 law 嘅問題咯，個感覺就佢個 mind of control 咗。係啦，即係佢俾呢條規控制咗咗佢啦。都會有啊，呢啲成日都會發生。大把啦，即係嗰啲牧師佢哋都非禮啦。我諗翻以前一隻舊褲，係啦，點都係我嘅罪業嚟嘅呢個。都是我的錯。即係我都唔明點解有陣時，即係其實咧，mind 呢樣嘢其實真係好詭異咯。所以我覺得即係，但係大家即係個意念，大家係去到邊個位叫有問題，或者邊個位要原來立啊，或者邊個位我要放啲嘅，真係。我覺得呢個 control 好難去捉。我覺得呢個 control mind 咧，其實係當你察覺到有問題嘅時候，你要控制自己咯，即係自制力咯。勒住自己。係啊，即係你知道，即係例如我頭先講緊嗰個要控制自己咧，即係頭嗰幾條啦。咁你平時有飲開酒，但係你點樣控制自己唔好飲過量咧？嗰種意念，我覺得就係 control mind 講緊一樣嘢。同埋唔好製造 negative karma 啦。karma 好難講個 karma。有啲負面嘅嘢，即係例如你知道，我心裏邊好想殺咗佢。咁但係你就要 control mind，即係。我知道係唔可以殺佢，咁但係所以我咪撳住自己唔好殺佢咯。咁亦都要同自己講，係啊，我唔應該去諗去殺佢，佢係真係一個麻煩友，佢係黑人真嘅，佢總有一日會死，唔需要我出手咯。係啦，同埋怨恨都荼毒緊你自己都。呢個係咪你應該要 control 下你嘅怨恨先？係啦，所以其實呢個 control mind 我覺得就係講緊呢一種怨恨嘅控制啊，或者一啲你覺得唔好嘅意識咧，其實要控制佢唔好去反，但係我又覺得有時好難咯。即係始終有一啲嘢發生咗，你係會賣，你好難話完全唔賣一樣嘢。嗱，呢個就要去到佛嘅懷抱啦，所以咁啊，但係佛家咪呢個嘅咩皆空啊？四大皆空係形容一個人 ham 咗嘅詞語嚟嘅。五蘊皆空啊，你係咪講緊？唔知啊。應該係，因為其實四大皆空講緊四個元素啊嘛，皆空咪即係個人。即係我覺得去到呢個層面裏邊係你已經係真係咩都唔 market 咧，同所有嘢都脫離咗關係咯。即係你做人，你會有好多嘢噶嘛。即係例如你俾人呃咗錢，
咁你點都會有一啲負面嘅能量會走出嚟嘅。因為你緊張一啲係同你生活有關嘛，你可能話例如我唔可以唔買，我冇錢交租噶嘛。咁人就會識得 tune 嗰個情緒，就係我今次俾人呃咗錢，咁我因為喺呢樣嘢度，其實係一堂課，我下次點樣要學識睇人咧？咁但係問題個壓力又嚟啦，即係我覺得有時你係太執着一樣嘢或者被嘢影響嘅時候，係你可以咁諗，但係你點樣都會帶有一啲你阻止唔到嘅負面情緒或壓力咯。咪學習點樣減低個負面情緒咯，所以要即係所以自己去呢個就盡力控制咯，就係呢個 mind control 咯。意啊 ，OK。我重整一下先，我哋而家講咗幾多條啊？唔煙唔酒，唔吸毒，唔吸毒兩條，同埋 control mind 3條啦，唔影響他人 feel 啦，雖然詭異啲啊呢句説話。喂，其實我先想補充少少嘢啦，咁唔吸毒嗰度咧，其實都係 control mind，即係喺最我唔吸毒，我唔吸毒噶嘛。喺最講究吸毒嗰個人嚟講咧，佢都係認為Aleister Crowley 裏邊都係認為咧，佢嘅吸毒係要喺一個有效嘅 control， 即係 mind control 裏邊咧，control自己唔會因為自己想吸更加多嘅慾望咧，控制嗰個份量㗎。即係我話咗，我一日只係食一支嘅咋，嗱唔食第二支，但我可以一日食一支咁樣。唔係咁嘅嗰個，而係我需要做呢件事嘅時候，我需要用呢一樣嘢。咁呢一樣嘢就喺我有效嘅 control 同埋有一個成分嘅 menu 裏邊執行嘅。係。OK， 我哋要去第二個 topic 啦。講翻頭先，我覺得好詭異嘅。頭先嗰個叫咩啊？頭先self control 之後mind control 之後嗰個 feel 嗰個啊。其實我呢個我都好多嘢想講。即係頭先講完嗰個唔影響他人嗰個，但係其實你係一定影響緊他人。你嘅存在已經影響緊他人啦。係因為呢個社會係咁啊，即係例如我係咪影響 feel？例如我喺間公司做得好，跟住咧咁另外咧就影響咗個老細覺得另外嗰條友做得好唔好，就炒咗佢。咁我係咪已經連帶性影響咗我老細嘅 feel？ 因為我做得好啊嘛。咁但係亦都影響咗我同事嘅 feel， 因為佢俾人炒咗。所以咪話係咪？如果我可唔可以用魔法影響人哋嘅思想？即係 free will 其實就係思想被控制咗啊嘛。如果佢講到真係咁有問題嘅話，咁但係其實要做到呢個 level 係好難嘅喎。因為其實喺 magic 嘅角度裏邊都認為係影響唔到 free will 嘅。係咧。人嘅 feel 咧係不能被動，即係冇辦法去控制到你，但係我可以影響到你，或者令到你潛移默化嗰類。但係我覺得應該咁講，我唔應該執意去令到人哋 feel 向我個方向行。即係我係咁樣嘅。即係其實呢個喺我哋教緊塔羅班嗰陣我都講過咧。例如我哋講建議呢樣嘢，我哋唔可以將佢用另一種方法去你去進行。你即係例如我哋講建議牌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唔知建議牌邊度嚟噶嘛。我哋就所以我唔認為可以用建議牌啦。所以我只係話我去影響你 feel 嘅建議係來自於我覺得係咁，而應該俾翻你有 feel 嘅決定權去決定同埋接受自己嗰個發展性啊，同埋自己嘅決定咯。所以我覺得人係冇可能唔影響 feel 嘅，除非你同佢完全地斷絕關係。即係你如果你認為你可以同所有人斷絕關係咧，你就做到呢個唔影響人嘅 feel。其實人一生出嚟就已經影響緊人哋嘅 feel。包括阿媽。係啊，你阿媽唔係因為你使鬼嘥400萬。即係你例如你即係個嘛，你肚餓話喊飲奶，已經係影響緊佢 feel。佢想瞓覺噶嘛。係啊。所以你唔可能唔影響 feel， 除非你可以做到你你唔存在喺呢個社會上面。你唔會有任何影響力咯。咁所以我覺得冇可能唔影響 feel， 反而我覺得另一樣嘢係要接受人哋嘅 feel。即係要接受人哋所有嘅可能性。我覺得唔好用接受咯，我尊敬佢。係啊，即係我尊重佢嘅 feel。哇！呢個即刻好難做到啊！即係例如分手，真係好難。其實你諗下，其實有好多嘢根本你係未必接受到，但係你要唔插把嘴，或者係你要默默咁去等，即係俾人哋做一個咁嘅決定咯。其實我又覺得呢個阿媽阿爸成日唔需要去到咁喎。我覺得係我尊重佢嘅 feel， 但唔等於我唔可以俾建議。因為我都有我自己對呢件事，即係我對呢件事嘅睇法係一個自由意志嚟噶嘛。咁問題我尊重人 feel 唔等於我唔使尊重自己 feel。即係我覺得係你有 feel 嘅時候，你呢個 feel 係要俾咗一種可能性，你要接收其他嘢，即係相對嘅，即係我去俾人影響緊，我要接受呢樣嘢，然後先有 feel 存在。所以我覺得
當你有意見嘅時候，你可以直接講。嗱，你話俾佢聽，佢明白佢理解咗嘅時候，而佢所想做嘅決定，你唔學，而你知道佢係有佢自己理由嘅時候，你唔可以阻止佢。即係例如嗰個人係會殺一個人咁樣，佢真係嗰個人罪無可説㗎。我已經勸過佢，咁但係佢覺得佢真係要執意殺嘅，咁其實你係咪真係應該做佢咧？去到咁激進，我又覺得又未必咯。你冇理由唔阻止人殺人㗎嘛。即係嗱，咪 depends on 喎，呢個睇 case 嘅啫，我覺得。嗱，如果你喺條街度前邊有個殺人犯，跟住有條友佢殺緊㗎啦，你阻止咗佢，你真係影響人 feel 啦喎，係咪先？但係你冇可能唔阻止嘅喎呢啲。咁呢啲我覺得哇，千絲萬縷又去到我係咪應該阻止一個人自殺咧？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問題好有趣嘅。如果佢真係好慘，慘得好離譜，即係其實呢個係安唔安樂死嘅問題嚟。即係如果佢真係慘到咧，佢全身生花柳，每日行到飛起嘅，跟住仲要揸人，跟住揸人全身殺，真係最慘嘅。人哋個 feel 係佢自己想唔想死啊？呢家佢好想死，但係咪我哋唔應該俾佢自殺咧？嗱，呢一個咧，我驚我哋就會變咗開咗第二個 topic 啦。其實呢個可以講到好深，即係好入好深嘅。但係呢個已經係呢個已經係一個哲學上嘅問題。呢個哲學問題咯。咁但係我覺得某程度佢做嘅嘢係應該要有尊重，但係我要盡量去講解同埋勸佢咯。即係講晒所有客觀嘅嘢俾佢聽，然之後決定話俾佢聽咯。但係決定權一定要俾翻佢。其實一定係佢嘅，因為你唔綁手綁腳，佢都係咬你嘅。Well， 喂，等，我哋講呢個 topic 實在太 harsh，我哋不如講啲輕輕啲嘅啦，好唔好啊？我想講多兩句㗎，我覺得人係一定要溝通㗎。其實人係要溝通，我哋其實每個人嘅意念都應該要大家去互相去理解一下。係啊，我覺得又唔可以唔可以咁片面咁，譬如話聽到人哋講幾句就以為嗰個人係有問題嗰啲，即係實在係太唔應該咯。我覺得係要感謝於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因為每個人佢講嘅嘢都可能會影響我 feel，但係亦都可能幫我進步，甚至乎佢瀨嘢啦，都可能變成咗我嘅借鏡。所以我覺得要感謝所有人與人嘅關係。但係如果你話要唔影響人 feel，即係相對你要 cut 晒所有同人之間嘅關係，我覺得反而本末倒置。我覺得借人哋瀨錢，我覺得如果真係就咁用唔影響他人 feel 咁片面嚟講咧，我覺得根本係冇可能成立嘅。但係我就咁睇呢句嘢，我覺得佢講嘅係另外一樣嘢，唔係我哋講到咁片面。你講邊樣？即係可能就係頭先所講嘅，你可唔可以 mind control 到人哋？佢根本已經失咗智啊！即係例如，如果我幫你拍咗支針，你失咗智，你根本都冇 free will 呢樣嘢啦。跟住我洗你腦啦，咁呢啲嘢咯，我覺得可能。咁即係或者可唔可以幫佢洗腦？呢啲就深層次啲嘅問題。所以我覺得喺我哋做占卜算命裏邊，我唔可以因為用呢種工具話俾人哋應該點做咯。我但係其實好多塔羅師都係咁嘅。有噶，即係留喺度。尤其是越現代嗰啲。係咯。因為佢哋佢哋呢一種 mind control 緊人哋個 mind 啊，同埋或者唔影響他人 feel 呢啲，其實都已經即係點講咧，即係踩晒界咯。佢哋因為呢個係佢哋涉及到佢哋嘅生存同埋生意上面嘅嘢。但係我點解我唔會咁樣去做？即係我真係唔建議咁做㗎，因為我覺得係對等存在。如果我去話塔羅牌建議你咁樣，即係你信塔羅牌你先嚟問我啫。咁變咗係你有一個真係跟街拉係叫你咁做咯。咁但係我唔信呢樣嘢嘅本身，所以我好多時我所有俾建議都話係我個人身份俾，我同你對等身份嘅。你覺得我覺得啱就啱，唔啱就唔啱。我講嘢唔等於啱，所以其實我 control 自己唔盡量唔去即係盡量俾翻決定權對方咯。但係我的而且確我一定係影響人 feel 咯。我會如果你即係我嘅情況嚟講，我會兩面都講咯，甚至乎所有嘅可能性都講俾你聽。你需要嘅係建議，即係你其實即係想知，但係可能會發生咩事啫。咁我咪話俾你聽咯。但係你最後點樣揀嘅，其實睇你中意啦。唔通我即係逼你咩？揾把刀對住你咩？唔得噶嘛。又係嗰啲我話你唔好同佢分手啊嗰啲。真係算飛咗佢吧。但係而家即係出咗好多人啊，就係唔為自己嘅生命負責任嗰啲，就係最中意去塔羅牌，就係佢教晒你應該點做點做。有人曾經問過我當唔當拖號㗎？係啊。跟住我未即係講咗佢，如果話咗俾你聽，生咗之後之後會點，出世又會點。
我去到呢啲問題咧，你問我意見，我話我唔會同你做任何節目說明，我只會以我個人身份去俾我覺得嘅方法。我的而且確覺得，如果係你喺個身份方面好有問題，你生出嚟都係累人累物咯，你累咗佢咯。係啊。所以其實即係你話去到一做到塔羅師或者 healer 呢啲位咧，就經常性真係面好對呢啲。你每一個 case 你都要去諗下，你咁樣講其實值唔值得或者應唔應該咯。即係你諗下，佢因為聽咗信咗你做咗啲咩事，你負責嘅，其實你係有一個責任喺度。算啦，我哋講翻啲冇咁嚴重嘅，好重。我哋都係覺得好 harsh 我哋講啊，我哋講 sex and energy 會唔會輕飄飄啲啊？我都想講呢個。我有吧，去18禁題目。係啊。唔係，但係呢樣嘢其實係經常性出現，同埋經常性係好大篇幅去講嘅喎。你咁描述下篇幅啊，唔該。個篇幅，即係譬如話你譬如話響瑜伽嗰度有一篇係教你點樣響呢 sex 度咧 practice。咁咧喺呢個魔法嚟講，你最尊敬嗰位阿叔叔都有做呢一樣嘢嘅喎。即係點啊？即係都係用瑜伽嗰個方法。哇！真係痛苦啊！就係無論男同女都痛苦。係咪要一齊做㗎？梗係要。即係兩個都要係魔法師㗎咯喎。隔空做同埋唔一齊做，即係我今日上晝度我做你，下晝到你做，即係你要模仿下，你預計我上晝做啲嘢對你有咩影響，即係你下晝俾翻反應我咁樣。好難做啊！呢家嘢。我真係覺得咁樣真係好難。咁即係 sex magic 嗰個一定係兩個魔法師先做到嘅。唔一定嘅，另一個可以唔係魔法師嘅。哦，即係你一定有兩個人咯。係啊。咁係點嘅咧？你真係想知，好痛苦喎。輕略講啦，你哋之前嘅。嗱，之前我哋異世界有講過一集啦。咁其實若咧，我而家喺度回顧翻下啦。其實咧，你響有好幾種嘅瑜伽嗰隻咧，就係擺定一定嘅姿勢喺度，譬如單腳企喺度啊，坐喺度啊，蓮花座係其實響 AV 都有，係即係喺嗰度推算出嚟嘅。唔係，我想問個問題先，單腳企喺度係兩個人4隻腳嘅單腳啊，定係3隻腳企先？3隻腳啫，或者每個人都單腳啫，冷靜啲。咁其實呢啲喺 AV 都出現好多。我以為佢咁勁就係個男人單腳個女人騎上去，哇單腳板龍舟啩嗰個大佬好大喎呢件事。兩隻腳，喺台上面咯。唔係嗱，咁其實你問題你 AV 做得好快噶嘛，即係佢要慢嘅。你一呼做一下，一吸做一下。咁我喘緊氣嘅。係咯。唔係，咩問題係你譬如話你係咁樣唞一下，一喐，跟住一放咁樣樣咧。咁喘緊氣咪？或者咁樣比喻嘅節奏啊，正常嚟講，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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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跟住啊，啪啪啪，然後維持住咁嘅節奏一個鐘。其實呢個係 mind control 嘅。係，其實就係訓練緊 mind control。呢個係你個 body control 咯，control 住你某啲嘅器官咁樣樣咯。的而且確 control 住嗰啲器官衝血係好困難。咁有咩用咧？咁樣？哇，好有用啊！身心靈真係 control 晒。真係 control，我保證話俾你聽，我保證你嘅 control 力係維持一絕嘅狀態咯。大家可以試下。試下嘅呢個節奏。呢啲其實咩問題？嗱，你譬如瑜伽呢啲咁嘅節奏嚟講啊，你 practice 完之後咧 ，suppose 下你嘅心肺呼吸會好啲啊，你個人個思想會更加清晰敏銳啲啊。咁我可唔可以冇女仔？即係如果我係男仔嘅話，我冇個女仔喺度，我自己可唔可以做？道家嚟講有嘅，但係咧道家嚟講，如果你要自己去練咧，其實幾多個人都係道家嘅練法係咧，你維持住咁嘅 speed 之餘咧，咁嘅速度啦，你仲要唔可以出。即係你只可以好開心，你即係漂浮於雲間，但係你唔可以衝刺咯。你明唔明我意思？都係啪啪啪。出咗你就需要重做啦。喂，你咁樣，如果你咁樣出波，你唔可能出到。真係出唔到啦！你諗下，你調翻轉，你想佢出都難。你好似有嘢紮住你咁啊！你明唔明啊？冇嘢紮住你而家。我真係你要用你嘅意念紮住你咯。佢意思係好鬆啊。但係你唔係，即係你一試，譬如話你一衝刺咗嘅男嘅就冇晒啲陽氣，女嘅就攝陰嗰啲咯。所以你女嘅好難會衝刺到嘅咁都。唔係㗎，女仔反而易啲應該咁樣講。你由你開始之後咧，打後你都唔可以衝刺咯。呢一生人你都唔准你衝刺。吓？你任何一次就完噶啦，你要從頭開始過噶啦。即係你幾十年嘅功力就係咁先噶，拜拜。
即係練童子功啲朋友，你覺得唔關？難怪嗰個 3D 肉蒲團會爆炸而死。大師要自殺啦！你明啦嘛？你終於都明白啦。OK， 咁你仲有啲譬如話講下而家西方 magic 嚟講咧，咁你一般嚟講會點咧？開個儀式圈，念一段禱告，又係慢慢拍，一路拍一路念禱文咯。咁係為咗啲咩咧？都係 mind control energy 嘅男女，即係陰同陽嘅 energy 嘅溝通同埋調和。呢個係 alchemy 嘅嘢嚟。係啦，咁問題係阿 Ferdinand 會點咧？都係咁咧。哇！你冇輕描淡寫喎，定你？唔係，其實Ferdinand 都係利用 alchemy 嘅一個陰陽調合同埋自我身份提升嘅功能，跟住造成咗呢種效果。啊！但係我之前咧見過一個薩滿祭司啦，咁佢講到其中一樣嘢，你要打開你嘅 Kundalini 嗰啲 energy 咧，你即係底輪咧。你要打開你嘅雙腿。係啦，冇錯。差唔多。你要打開個 Kundalini 咧，你就要腿張開。係啦，即係佢話你冇一個 regular 定期嘅 sex 嘅話咧，你嗰度就會唔喐噶啦，即係你個 energy 會散枝傳播。你個 energy 就打唔開。咁如果你冇停住咗。你冇呢個定期嘅 sex 咧，你就一係去學氣功，一係就跳 belly dance， 肚皮舞，咁先得咯。如果唔係咧，你就算乜嘢開晒天眼都好啦，你冇 sex 就唔得。冇住，我哋而家呢個係戒條，sex and energy 呢個係戒條定係咪戒條嚟㗎？即係我係戒 sex 定係唔戒 sex先？我哋而家講緊。首先咧，響呢個西方 occultism 嚟講咧，係不能戒 sex。OK， 你嗰個都係叫要求你做 sex 嘅，係必須要做 sex。而佢係咪想做協助者嘅？我諗唔係咁，唔係如果你做咗協助者嘅話，做咗佢第二個系列㗎啦，我哋就。OK， 佢反而係不能冇 sex， 係應該咁講。而佢唔係諗住協助你造成呢個效果。嗰個就另外一段估啦，我都驚驚地嘅。即係唔知佢係唔係？係啦，因為佢用嚇我嘅方法嚟催眠我。咁呢個已經係呢個影響他人 feel 再加呢個 sex energy 嘅。我都唔知係唔係咩嚟㗎咯喎。係啦，但係總之佢就話唔可以冇 sex 啦，根本就如果唔係你就提升唔到你啲能量黃面好咯。但好搞笑㗎，其實你諗翻下而家啲人咧，一係就叫你禁晒肉，一係就叫你放縱晒佢出嚟。因為以前有一段就係禁欲主義㗎嘛。係啫，但係嗱，你其實禁欲主義嚟講唔係完全錯晒嘅。你因為其實你OK， 咁你係禁欲嚟講，哎呀，當然你而家禁欲嚟講要哎呀嘅。我唔小心踢到佢，係唔好意思，各位聽眾，我哋繼續。唔係即係嗱，佢禁欲佢唔係錯晒嘅原因係你即係你個 energy 個流動嚟講咧，其實你通常 mini 都係講緊陰陽調和啦。咁其實你話你冇做到係咪因為咁你個 energy 就會停喺度？其實唔係嘅。咁學你話頭先講啊，你做好多譬如話跳舞啊、做運動啊，都可以帶動你個能量流動。反而其實如果點解啲人叫你唔好放縱嗰種嘅 sex 咧，其實好多時候唔係因為 energy 咯，而驚你嗰啲緋聞啊、醜聞啊嘅問題，所以偏向叫人哋唔好做咯。你明唔明我意思？但係其實喺以前嘅角度裏邊咧，禁欲主義係為咗更加接近神咯。點樣接近到神？因為佢哋認為咧，呢啲所謂 physical action 啦，physical activity 啦，OK， 係令到你係關靈嘅，即係拉動你同呢個earth 咧係連結嘅。咁但係呢一樣嘢都係會令到你嗰個身體係唔可能接近更加高層次嘅宇宙，所以佢蝕咗啦，唔係拉低緊你啊。OK， 即係佢認為呢啲嘢就係俾去令你更加俾地球嘅吸力影響緊。OK， 所以咧佢要求你係禁欲啦、禁食啦，盡量只係做最低程度維持到生命，同埋要不斷咁虐待自己，引致到你可以將即係更加厭惡你嘅身體，令你可以令到你個身體影響力更加薄弱。咁可以接近神。即係半升天啊佢。其實已經係其實你咁樣擲住嘅話，其實你應該半升天。所以其實以前就好多時都係講緊呢種所謂禁欲主義嘅起源就係咁咯，即係以苦行係呢樣嘢咯。咁究竟我哋 sex 好啊，唔 sex 好啊，定 regular sex 好定係點咧？睇你 happy 唔 happy 啦。我覺得喺呢個
有需要嗰陣時先咧？Depends on 都係嗰句。唔影響大家嘅 feel，所以大家可以有 feel 選擇自己 set。喂，但係有啲好搞笑㗎，有啲人係講緊咧即係我唔係講緊你嗰個識個人啊，但係聽過其他人咧係覺得咧因為你要去釋放你自己，所以咧你係應該要縱慾咯。咁好奇特㗎，佢哋我都聽過呢個個講法。但係即係我真係諗咗好耐，你為咗要令到你自己 open 啲，或者你自己冇咁大控制，你跟住就去縱慾嘅話，其實呢一個已經係正常嘅嘢。已經失去咗 control mind 咯。係啦，即係我覺得唔係中唔中即係肉另一個嗰個問題咯問題咯，但係中到咩程度咯？又係 depends on。我覺得係要咁樣理解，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有需要先至。唔係如果你係結咗婚，咁如果你翻到屋企，你就可以任何時間好正常地搞嘅，即係除咗M 到嗰陣啦啊，嚇。咁你唔可以叫縱慾嘅喎。 M 到嗰陣時就等於縱慾。咪即係除咗 M 到嗰陣情趣啊，安全。 OK，原來你呢個係一個 happy 嘅時候啊，very 唔係 happy。容易有衞生問題啊。係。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縱慾到咧，見到都啱嘅，咁唔理對方感受嘅，我覺得呢個係完全有問題咯。咁呢個道德犯法嘅問題。咪呢個犯法嘅問題咯。係已經係，但係你話 energy 嚟講，其實縱慾嚟講唔代表住你嘅 energy 會留得更加好啊。但係節慾即係禁慾，亦都唔代表住你會因為咁樣更加節慾係另一樣嘢嚟㗎。節慾係意思係唔生啊。唔係呢個啊，控制你嘅慾望啊，禁慾啊 ，OK。但係如果用tracker 嚟講咧，慾望其實係生殖輪嚟㗎嘛。嗯。咁但係如果你唔去做有關嘅動作嘅話咧，即係唔有關嘅行為嘅話，食住咗。你嗰個輪位就唔 active 㗎咯喎。咪就係嗰個薩滿祭司講嗰樣咯。但係佢講緊底輪。係啊。但係其實佢係講緊底輪嗰啲嘢係冇辦法帶走啫，但係其實應該如果係講應該係講生殖輪代表慾望嘅輪位咧，冇辦法作出咗有關嘅活動啊，所以引致咗佢嗰個能量喺嗰個位棘死咗，即係不斷嘅滯留咗呢啲舊嘅能量喺度。所以係咪就係因為咁要學氣功咧？即係你唔搞嘢就要氣功，運翻能量就係啦，要不唔停係嘅，你咪做運動或者做下瑜伽咯。就係要逼個 pat pat 啊多啲，係咪？唔係嘅，拗柴咁樣樣咧。但係其實女性呢個問題會唔會嚴重啲？因為男性會有夢遺呢個問題。女人又唔同啲，個女人呢樣嘢唔係，即係有係最好，冇都 OK 嗰隻嚟。唔係，因為我意思係男人係會自己生理性嘅，每一段時間會發生一次有關嘅活動。我知。咁但係女人係冇呢種生理結構啊嘛。人哋有啲人話女人都有夢遺，有陣時女人都會㗎嘛。有啲會，有啲會。哦。不過呢個係可能個身體自然會做出嚟嘅，所以我哋控制唔到。我哋而家變咗性節目啦。嚟，我哋嚟緊嗰啲時間，我哋都係講緊呢樣嘅。嗱，我哋跳一跳先。大家聽得幾開心啊！我哋跳啲唔係咁18禁嘅嘢啦。有啲有啲人好搞笑㗎，有啲人會講咧，如果你修行咧，你係應該避開無線電嘅。你有冇聽過？各位有。我唔止聽過無線電，係避開電視咯。有。電視定電線？電視。嗱，雖然電視有愚民嘅作用啊，有愚化他人嘅作用。TV 啊，我知，但係迴避咗佢真係唔係幾好，好悶個人生。佢嘅意思係因為電視咧經過過濾啊，嗰啲信號走出嚟嗰啲嗰啲光咧，同埋聲音咧，都會對你嘅腦部產生咗唔好嘅反應，會影響咗你嘅磁場啦、你嘅氣場啦，會影響咗你嘅靈修咯。我聽過係電流咯，即係冇講到咁誇張嘅，講啲電流會影響個磁場嘅氣場。咁咪影響仲大？但係電視咁大，電視已經用電推咗。係。咁我唔比較想像不能嘅，即係佢嘅講嗰啲嘢，我真係唔係好明嘅。因為其實我聽佢哋講係任何呢啲嘅錄製嘅聲音咧，都係有破壞性。手提電話都係啊嘛。因為原始人嘅生活嚟㗎。佢哋個講法，我識嗰啲就係個講法，就係因為我哋個手提電話啊，呢啲全部都係由啲 wave 組成㗎嘛。咁呢啲 wave 咧，其實我哋生活上而家周圍都係㗎啦。咁其實我哋冇可能係唔中嘅，所以佢哋如果唔係你個電話收唔到，係啦，你可以選擇喺收唔到電話嘅地方度生活同埋翻工。係啦，唔係佢哋仲會有得帶住一啲嘢，咁令到你咧就有一個波氣場保護住咗你自己。我完全覺得嗰個係商品銷售計劃。我都覺得係，完全係喎。因為我覺得嗰個係有少少陳亞色嘅添。Oh my god！咁陳亞色。係啊。咁但係咩？但係你唔即係點講咧？你點樣避開咧？
其實如果你講電或者電流嘅話，就算我去咗一個完全冇電嘅地方，個人本身都會有啲電流彈出嚟嘅。係，因為唔係人可能就係咁咯，因但係為你佢嗰啲唔 natural 同埋 natural 嘅分別。唔係可能就因為你本身係電流，你係靠電流活動啊嘛人，啊，因為嗰啲電流會產生咗電流池，就會影響咗你身體嘅電流，影響咗你好多喪失嘅能量，同埋你會更加容易身體失控啦。咁，我覺得嘛，真係唔係好明都係。你如果但係避唔開咯，我都唔使理。即係唔得咯。如果你話因為呢樣嘢而容易令到你生 cancer，我理解咯。但係你叫我避開咗佢，咁你同呢個社會脫節多一半已經。唔係佢都話叫你唔好影響他人 feel 啊，即係你應該同人哋脫節噶嘛。係。你唔就孤同人哋想好孤獨啊！魯賓遜唔飄逸計係應該咁講，完全係，我哋做唔到呢樣嘢咯。而家呢個即係我世代，我哋好失敗啦！我哋就算佢有同冇都好，我哋係咪都做唔到嘅呢樣嘢？咁又係，咁可能以前啲人即係喺啲山區住嗰啲人，可能長壽啲，可能又因為呢個影響。喂，咁佢哋嗰啲係嗰啲嗰啲叫做啲咩啊？即係苦行僧咁嘅修行方式嘅，咁冇得講啊！嗰唔啲係而家嗰啲鄉村啲人都可能會長命過我哋。真係唔咩？知啊。電池咩？而家嗰唔係，不過啲我都嗰度起電波塔嘅。咪係咯，都係周都係死得好圍都有慘。不過我真係覺得呢一個同叫我哋避開香港嘅空氣污染指數係冇分嘅，你避唔到。係啊。你俾得到話你叻，你自己帶氧氣筒出街咯。不過如果做嗰啲咩 protection 波會唔會真係有啲幫助？即係你嘅 energy 有個厚度可以擋緊啲咧？你嗱，首先第一樣嘢你就我唔覺得唔係我覺得咧，如果你要真係做到呢樣嘢咧，首先你個腦咧有一個好超強嘅電波射翻出嚟，去中和出面嗰啲嘅電波。咁你本身就係已經一個電波塔啦，已經係人肉嗰隻。咁你話人哋如果要迴避電線即係無線電話，你應該都俾人迴避咗咯。我唔認為一個 spiritual 嘅嘢啦，靈性嘅嘢可以隔住物理嘅電波咯。咁但係我亦都有方法教大家點樣避呢啲電波咯。點樣樣？揾個圓嘅頭盔隔同埋盔甲箍住，因為圓係可以隔住電波嘅。唔係入咗嗰間房佢要。你個盔甲總有啲窿窿噶嘛？咁你裏邊再裝氧氣筒啊。係啊。帶咁多嘢嘅話咧，首先第一樣嘢就係你可能會驗中毒咯。咁啊，咪帶起身啫，或者好似磁力王咁樣啦，為咗避免俾人哋嘅精神攻擊啊，同埋精神控制要戴頭盔咁樣。黐孖筋，遠距離望到你都知你乜水啊！點會大家都知你話係磁力王。Yes，即係完全係話俾人聽 I'm here，come on 嗰啲咁樣咯。咁啊呢個有類似啊，就係睇翻嚟嘅，就係睇太多有關電視節目啊，渲染咗即係頭先講戲啦、鬥爭啊，呢啲嘢，即係比賽鬥爭會渲染咗你嗰個嘅野性同埋慾望。係啊，唔得㗎又。即係唔應該睇世界盃啊嘛。咁呢係嚇係因為呢啲會令到有分你我敵我嘅心態，其實都會令到大家同愛係相違背嘅，咁所以使唔使就唔做得。使唔使日日都係播啲唱紅嗰啲歌，我哋大家一齊歌頌祖國咧？嗱呢個就喎，你歌頌祖國都係你有分敵我哋應該係即係歌頌呢個世界和平。係啦，即係每一日唱歌，我哋都講緊天人合一。我哋但我覺得呢樣嘢嘢係又係過咗火，即係例如我想欣賞個球賽，的而且確喺比賽嗰陣真係有比賽。但係喂，比賽唔一定要分敵我嘅啫，即係分到好明確就係我仇恨你嘅啫，即係我要去同你比較，唔一定係我要憎你或者敵對你㗎嘛。我諗係人性嘅問題咯。即係例如踢波踢完之後話，哇你真係好叻啊！跟住我就覺得同你交換球衣，我下次再同你比過，咁大家互相欣賞，我真係覺得唔會有問題。唔係㗎，呢度係一個商業價值嚟㗎。你諗下，你巴西同中國嗰啲踢之後，人哋會唔會同佢換波衫呢個問題？同埋你見到啲球迷真係打交，你見到好多個 percent 嘅人都做唔到，佢哋唔資身呢一個咁嘅。但係你咁樣嘅話，其實係斬腳趾避沙蟲。你應該係鼓勵大家咧，用一種欣賞對方，人哋打得踢得好過你，我輸咗，欣賞對方踢得好，而我再努力，跟住大家互相咁樣比較嘅心理。我應該有個心入邊，哇！你真係勁啊！你竟然懟冧咗我咁樣。係啦，我覺得應該推舉呢一樣嘢，然後跟住下次再打過。咁但係唔係去叫人哋唔好打咯。可以做其他更加多，唔係分呢啲敵我打仗嘅運動。其實我覺得打波有少少似就係一個模擬嘅 mini 嘅一場戰爭咯。其實係㗎，你搶嘢嘛？
你出呢一樣運動或者係你譬如話就算捉棋都係，你只不過將個戰爭運動化咗佢，或者係將佢變咗做紙上談兵咁樣樣，等佢唔會出現一個事實上嘅嗰種嘅痛苦咯，或者係嗰種殺戮咯。咁但係如果咁樣去理解嘅時候，係咪所有牽涉到人類野性，即係嗰種鬥爭心咧，其實就已經係有問題咧？Arrogance 即係嗰種佢透過呢啲運動嚟得到一個滿足自我嘅嗰種感覺，即係唔好咯。但係如果人想跑快啲，我覺得已經係同呢樣。你係咪自己跑快啲？但你個心態唔係為咗贏人，你係為咗自己強身健體嘅。咁你跑快啲，你又去跑步冇問題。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人嘅但係本質嚟。你咁即係如果你田徑嗰嚟講，人哋跑得快啲我用我嘅速度去跑。所以玩馬拉松咪 OK 咯，你唔可以同人比啊嘛！你一同人比你就瀨嘢㗎啦，你知唔知啊？即係我諗其實最主要點解話唔得係你嗰個心態啊！即係有啲人你如果要學習去愛，唔去分敵我，你甚至要愛你敵人，你唔要傲慢嘅話，但係呢啲嘢其實就要滿足你嘅傲慢，你先去做比賽啊！我又覺得其實好難又唔係完全係咁，但係個起源真係鬥爭，即係鬥咯，即係自我提升嘅滿足咯。係啊，但係其實喺嗰段裏邊，佢仲包括跑步啊，跑步呢啲運動都係唔好嘅咯，佢認為。我知。即係運動係唔應該咯。佢認為只可以耍太極同埋做瑜伽。哦，咁我就冇聽過咁極端。我聽過唔可以有比賽，但係可以做個人性嘅運動咯。唔係佢話，因為跑步係極端訓練，係失去自我平衡嘅嘢咯。係。所以會令到你嗰個身體會失去平衡。講嗰條友係咪自己做唔到一啲快動作嘅嘢，做嗰啲全部都係定型嘅，因為well。咁啊，所以跳舞都係睇跳咩舞嘅。咩？你其實就算做瑜伽，你見人哋做得勁啲嘅話，你自己都會有嗰種咁嘅心理喺度㗎，根本就唔關事。就係你做瑜伽比賽定係你自己做？其實係心態咯，就係。真係心態問題。其實同咧無線電同埋節目都係問題都唔大，最緊要係你自己個心入邊點樣睇佢呢樣嘢。講開呢個咧，頭先我係話同人類本能有關嘅。即係講開呢個，忽然間我已經叮一到咧，諗起啊。我發現素食者喺呢方面係冇咁強。即係當然啦，頭先我講嗰個咧，推介大家唔好做嗰啲運動，嗰個都係素食者嚟噶。係嗱，我無可否認啊，有啲人講咧，因為你食肉嗰陣時咧，佢哋啲動物咧臨死前會排出好多嘅毒素。咁你食肉就食咗好多毒落去，令到你個人特別脾氣暴躁嘅。有咁嘅一個講法。同埋啲人話紅肉都係真係毒噶嘛，即係唔係講呢啲特別紅啲咯，係啊，特別毒啲咯，係啊，特別燥噶嘛。我中醫話係因為呢啲係好有蛋白質，所以好容易令你有身體上嚟皮膚病發得犀利啲。係啦，我睇過一本係靈媒寫嘅書，佢都係佢一個食肉嘅靈媒嚟嘅，因為好多靈媒都唔食噶嘛。咁佢就係話佢特別唔食得牛肉，因為一食牛肉咧佢就會好暴躁。因為量高就容易造成呢樣嘢。係啊，但係你話可以嘅話，當然就唔好暴食啦，或者偏向於食多啲菜啦。因為另一個講法就係植物本身帶動嘅能量咧係特別乾淨啲同埋高頻啲。但係我頭先講個問題係可能動物本身都，因為人類點解有呢啲競爭本能咧？因為其實呢啲係動物本能嚟噶嘛。咁所以食動物。咁動物本身係有呢一啲性質嘅嘢裏邊咧，係咪將啲吸收咗呢啲激素啊，即係動物嘅激素，令你會更加加強呢樣嘢咯？哇！你呢個思想比較新穎啊，係可以參考啊嚇。你個情況變咗做好似啲人咁樣，有啲人中意食雞，令到因為雞入邊啲激素令到你個胸大啲嗰啲。點解我唔見咗嘅？我以前好中意食雞。唔好意思啊，對唔住，我唔係有心咩佢出賣。因為我覺得係咁，但係我自己真係經驗上面所得咧，唔食肉嘅，即係天生已經唔食肉嘅，即係點樣天生法咧？即係喺阿媽度已經唔食肉噶啦，係啊，因為佢阿媽唔食肉噶嘛。咁嗰啲人咧大個咗之後，的而且確佢對人嗰個嘅觀念係弱好多，即係佢冇咁多同人嗰個比較啦，唔會考慮人諗乜嘢啦。你即係話佢自我中心，唔係理人點諗，佢唔識得去推敲人嘅諗法，即係冇嗰種所謂城府啊。係，即係因為我哋成日話人城府心，即係佢好識得去掌握人嘅諗法，但係我發現佢係完全唔識掌握人嘅諗法嘅。會唔會係你嗰個特別佢家庭？幾個都係咁喎。嗱，但係一個媽媽唔食肉，咁即係佢哋都有類近嘅
模式啦，嗰個家庭，即係佢肯定有啲信念啊、信仰啊，咁佢養出嚟嘅仔女都會同佢阿媽係有關聯噶嘛。可能係啦，但係anyway，我睇出嚟嗰幾個，我感覺係弱智啲嘅咯。咁佢阿媽由細細個就同佢講咁多佛偈，咁自然就同個外界有少少問題㗎啦。唔係佛偈唔係令到人心境平和啲嘅咩？係，但係因為我哋點解會有呢個大家嘅集體意識，即係我知道有啲嘢我唔講得，有啲嘢我講得，咁係因為我哋平時喺一個咁污糟嘅世界入邊啊嘛，我哋生存開嘛。但係佢阿媽一路都咁淨化咁樣教佢嘅話，咁可能佢同我哋個思想模式即係可能係比較叫做赤子之心重啲。小朋友啲，所以就唔覺得有問題，因為小朋友係唔識得估人哋諗乜嘢噶嘛。咁但係佢的而且確見到佢完全唔識估人哋諗乜嘢咧，跟住咧係好有問題啦。係啊，其實恐怖啲已經過，好似過咗龍咯。即係我見過係有一個咧問個傷殘人士，你係咪你隻腳係咪有問題？即係話咧你即係問個傷殘人士，你係咪有問題㗎？係。咁但係一個係公開場合下問咯。即係所以我覺得係唔知我覺得呢啲人，另一個就係不斷咁俾仔困，但都唔知道人哋困緊佢咁樣。我覺得係呢啲人可能思想單純，人嘅問題即係我覺得又唔可以關個素食事嘅。但係咧，我又想聽一個好處出嚟喎。我識咗呢幾個女仔咧，身材都幾好㗎。大家聽咗就好諗下啦。係啦，咁但係我諗大家聽咗都冇辦法諗下，因為佢係天生由阿媽開始食齋，所以我諗聽咗嗰啲你都唔可能選擇到自己阿媽食齋嘅。嗱，即係但係你可以影響到你嘅下一代啊嘛。你可以而家食完齋之後，可以令到自己個女身材好啲，可能。嗱，我冇科學根據啊，我個人經驗所得啊，即係相信我個人都會比較留意女性嘅身材嘅。有邊個人會介意自己個女身材好唔好啊？我唔知啊。有邊個會介意定係邊個唔介意？我真係唔知啊。咁佢睇下佢哋會唔會望住嘅啫。喂，其實時間差唔多講一個，講啦，先一個啦。自我信任啊。因為其實冇乜時間啦。即係有自信啦。係啦。係咪應該信自己咧？唔係，信自己同有自信會唔會有少少唔同？自我信任。信自己諗嘅嘢同埋真係有自信嘅有兩樣嘢嚟嘅，分別有唔同。點樣？信嗱，你如果你有自信嘅話，咁即係代表住你做嘅嘢，你相信你自己平時係一言一行，甚至乎你嘅諗法，你做嘅嘢係啱嘅，係 right 嘅，即係過得到你自己個關，嗰個叫自信啊嘛。係。咁你如果你話自我信任咧，即係本身個人係未得自然，你要提你自己要去相信你自己啊嘛。因為點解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其實呢件事，因為我做個儀式啦咁樣，我哋一定要信任自己有咁嘅能力去做儀式，你先係做到呢個儀式。咁當然啦。係啊，咁但係問題係，如果你信任自己，好信任自己做到呢樣嘢嘅時候，好多時瀨嘢就由呢度開始。點解？因為其實我信任自己唔得，因為我做到呢件事㗎嘛。即係好多人我信任自己唔會食一次冇事嘅，唔會上癮嘅，跟住之後佢就上咗癮啦。咁你要即係真係要睇下喎，你信你自己做到，同埋你自己亂咁諗，你自己覺得你自己做到係真係都幾大分別嘅喎。因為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從來都會唔100% 信自己啊，我從來不斷挑緊自己骨頭噶。因為我從來都信自己係唔可能完美，做嘅嘢只係盡能力做得最好。但係所以我不斷咁翻剔自己個有冇呢件事有冇做錯啊，不斷翻兜，不斷鏟自己啊，咁所以我不斷都係盡力去揾自己問題係做好少少嘅。所以我從來都冇乜自信就話自己係做得好，只係話我喺呢個階段我根據晒所有邏輯，我係盡量做到適應呢件事咗最好嘅狀態嘅啫。但係我從來都會係不斷話自己係未得去。我覺得自己呢個同自信冇乜背道而馳嘅感覺，即係冇乜衝突啦。係啊，但係你反而有啲人咧，即係我唔好講 magic 其實香港比較少咩，反而你講緊係啲唔係喎，唔好話 magic 喎，你話 New Age 嗰啲都好多，尤其是 attraction 冇自信就做唔到啦。嗱呢個其中一樣，但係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咧，有好多人係 fantasy 啊，即係嗰啲係嗰啲亂咁諗嘢啊，中意幻想啲人咧。無論係香港定係西方，無論你係年紀幾大，都會有啲咁嘅人嘅。佢真係堅信佢自己係一個咁嘅人啊嘛。即係譬如話有一個人佢話佢外國 case 嘅一個話佢話佢自己修煉咗10年，但係佢而家今年10歲。佢
佢好真係堅信佢自己真係充滿靈力㗎，你明唔明啊？嗱，自信同妄想係兩樣嘢，自信同自大有兩樣嘢嚟嘅。但係佢自信佢自己點係咁啊。樣叫做佢相信自信同自己自大點樣分界先？嗱，自信就係你有嗰個能力，而你承認到，你知道自己嗰個能力，而唔係吹大自己。你吹大自己嗰個就叫自大啦。但喺人本理論嚟講，你人嘅能力其實係不能被確認嘅。係一個謎嚟。應該咁講咧，有冇得謙卑得嚟自信啦？你覺得？我嗰種係好謙卑，但係我唔覺得嗰種一定係自信。但係你哋話嗰種同自信冇衝突啦。自信係可能覺得你會 handle 到嗰樣嘢。我一路做一路懷疑自己 handle 唔到樣，但係我係因為我係覺得應該要咁你太複做咯。雜啦，你呢個其實係 negative 㗎，思想好。即係例如你頭先講個 law attraction 㗎，其實會不斷懷我係咪應該要諗呢樣嘢？我係咪可以有再好選擇咧？係咪做得未夠好？不斷咁懷，但係呢樣嘢就會變成咗冇自信去做 law attraction 咯。喂，你應該係咧逢親祈願你都唔得嗰啲嚟喎你。你而家先知咩？你而家先知。所以我好多時會諗定，如果呢件事需要，即係下一步應該要做啲乜嘢，同埋成功咗下一步做啲咩，我係有好多 planning 喺度，好多條支線嘅。咁所以你就永遠都唔會所以好多咯，所以永遠都係黐線。但係咁喎，你呢個叫做有後備啫，但係有好多人咧唔會100% 信任自己，所以懷疑自己有咩事嗰陣，你會諗定補鑊嗰下。唔係嗱，我呢個我自己成日都有嘅，因為我都唔肯定自己係咪 sure 一定100% OK 嘅。通常我都盡量做，即係盡量做到幾多保養設施咧，就準備定嘅。但係有好多人係即係某啲嘅 healer 或者係某啲占卜師咧，佢真係即係難聽啲講句，真係都吹嗰啲就自大。唔係今集18咁噶啦，你可以講粗口噶啦。咁又唔係幾好嘅，你介意即係狗噏啦，係啊，即係學下真都講啊。即係但係嗱 ，OK， 咁你呢啲係咪過度相信佢自己咧？呢啲我覺得好明顯係啦。你即係其實望下佢自己解嗰啲，或者佢做嗰啲嘢，根本佢自己做，佢未去到咁嘅 level，或者佢做唔到，但係佢硬話自己做到。啊，林否咁講咧，你呢啲係自大啦，咁而自信係，其實我覺得自信就係你唔好睇低你自己。即係你唔好厭，因為冇自信嘅人就同時就厭惡自己嘅嘛，通常就覺得自己永遠都睇中呢個 point 我又唔會完全地話自己做唔到嗰樣嘢嘅。係啦，咁所以我會知自己能力去到邊，但係我覺得只係發揮到80%咯。係啦，咁你呢個係有自信，你知道自己個位去到邊，但係你唔會厭惡自己睇低自己，咁睇低自己已經係冇自信啦。咁會唔會係咁樣嘅分別？可能呢個係一個 general 嘅分別，但係其實我反而我會有陣時覺得，即係你唔好講話做嘢，有陣時呢啲咁嘅睇法，其實咧好影響到你之後嘅出嚟嘅 result 咯。其實我反而會比較斟酌於你咁樣嘅過分相信你自己，你做出嚟嗰平咩？因為其實好恐怖啊！去到呢一點咧，成日話信任自己擁有呢個能力咧，其實好多時你翻唔到轉，因為你好難做反省。但係其實你反省自己就係不斷咁懷疑自己，就係反省嚟噶嘛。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嘅過程裏邊，其實好多時就變成咗你唔係100% 信任自己。謙卑咯，會用呢個方法，但係呢個就變咗詞彙遊戲噶啦嘛。係啊，但係其實我哋呢度就有啲詞彙遊戲。係啊，所以我就係講緊呢個，其實係咪真係要100% 信自己咧？因為做好多嘢係要100% 信自己，甚至乎咧話其實唔得㗎，賽跑咁樣，我信任自己做到呢樣嘢，反而激發咗更加高嘅能力跑快啲。因為你諗得太多嘢啦，我懷疑自己跑唔到咁多，所以我就盡能力去跑，反而係有時跑唔到咁快。即係自我催眠去信任自己，反而可能做到呢個效果。即係我覺得有時係 work 嘅，但係我唔 buy 呢樣，因為好多時你喺你做人方面，如果你過分信任自己，你好容易你係變咗自大。我始終都覺得自信同埋自大，即係唔係自信同埋信任自己係兩回事。如果你淨係信任自己嘅嘢係啱，咁會唔會係你見唔到自己嘅錯？應該咁講，我覺得自信係一個心理狀態，而唔係信任自己係你 describe 緊一啲嘢啦，即係你認為緊我信任我自己。但係我覺得自信係一個心理狀態，即係就算我錯，但係我對自己有自信。我錯唔代表啲乜㗎？唔係嗱，咁你呢啲咪叫狂妄自大咯？但係如果你話你錯，你仲要相信你自己，其實呢啲會唔會有啲易拿過咧？我有自信係我去跟住學去點樣修補我嘅錯咯。
但係我唔等於我要去，哇！我一錯我就，唉，我真係冇鬼用嘅，真係唔得啊！我真係好乞人憎啊！我乜都生咗出嚟啊！咁樣呢啲叫做冇自信啊嘛。嗰啲叫抑鬱症嗰啲係係啊嗰啲係黐線。係啦，咁所以我覺得自信同埋信任自己，乜嘢都係啱，係兩回事。我嗯會覺得係。或者咁講啦，我又覺得咁如果你咁講，我覺得信任自己又唔等於唔接受自己係錯，即係唔接受自己有錯。其實你哋講緊嗰啲信任自己變咗妄想嗰啲，其實我哋就可以直接啲，唔係信任自己咁好聽，係妄想㗎啦。有啲人係信任自己係啱，咁人哋係錯噶嘛。即係有啲人覺得自己係神啊嗰啲咧。嗰啲都係自信嚟嘅，所以我對於佢哋嚟講，我唔會太強調信任自己或者唔自信呢個問題，反而我會比較強調係認清自己。係，呢個好緊因為認清咗自己，唔係你做到咩？自我反省同埋認清你自己去做過啲咩嘢，係等你可以避開晒其實你自己以前嘅陷阱，同埋因為你咁樣即係你自己反省過，你知自己做咗啲咩會衰啲咩，所以一種我覺得係一種好緊要嘅擺脫命運必要嘅一個元素咯，或者一個嘅方式咯。但係點都會好容易跌落翻落去呢個自我懷疑嗰個問題，因為自我懷疑我唔覺得需要我唔覺得自我懷疑係一個大問題咯。我係㗎，我都係會自我懷疑得好犀利，咁搞到我喺呢一條路上都其實幾多障礙。但係你冇辦法，你唔自我懷疑嘅話，你點會知道點樣去改善自己？改善我？同埋因為唔係喎，我係嗰啲我覺得做唔到，我真係覺得做唔到，真係覺得做唔到，真係覺得做唔到，咁你就真係做唔到㗎啦。唔係，但係我覺得其實對於我嚟講，佢始終都係一個必要嘅一樣嘢咯。嗯，因為你唔咁樣懷疑過，你點會 confirm 你自己做每一個 step 係啱嘅咧？你點樣 confirm 你自己每一下攞出嘅 energy 係必須嘅咧？如果你下下都唔懷疑過，你下下都諗住自己一剔過嘅話，其實你自己會容易墮落去呢個粗心大意個深淵入邊。應該咁講係要中庸啊。其實我哋今日講咗咁多個 point 咧，全部都係講緊中庸，同埋有 mind control。係啊，不能夠太多，不能夠太少。我諗嗰個頭先講嗰個叫咩自信嗰個問題咧，係根據呢件事去懷疑呢一樣做法係咪有更加好做法，或者呢個做法有冇問題，但係唔係懷疑得唔得咯？而得唔得其實係懷疑同埋睇翻所有證據啊，或者所有環境去判斷有冇可能性咯。即係對事唔係對自己有冇能力，而自己嘅能力就係事件嘅一部分。係啦。即係我係會去不斷去懷疑自己個選擇啱唔啱，所以一有衝突啊，一有其他問題我就好麻煩。即係我就不斷去諗究竟係我錯啊！即係我明明覺得我點樣判斷自己都啱，但係我都不斷懷疑自己，其實問題係咪喺我嘅判斷同埋決定錯咯？你講緊嘅係咪即係話你嘅思考？你係懷疑你嘅思考，但係唔等於你懷疑你自己本身個人嘅價值。係啊，所以咁樣先係接受到錯誤咯。因為咁樣就係自信地接受錯誤。OK，係咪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咁就我哋嘅水爆晒翻晒啦，已經係啦。咁啊，俾多個最尾我要講翻一樣嘢就係呢一集係18禁嘅，所以大家我哋係並不呼籲大家吸毒啦，進行任何性濫交啦、食煙啦、飲酒啦、等等不道德或者不合法行為嘅。係啦，咁啊，我哋如果係今集冇附錄嘅，今集冇乜正面嘢叫大家做啦，因為爆晒鐘啊，冇時間做啊。咁啊，總之我哋有任何有關法律啊或者道德嘢問題，我哋係絕對不能被追究，你係追究唔到我哋嘅，我哋係不負責㗎。大家翻去醒醒定定修行自己嘅道路啦吓。OK，咁好啦。好啦，今集冇預告啦，冇時間預告啦，好啦，拜拜。拜。After Secret，又翻到嚟呢一節嘅 After Secret 啦。咁今次之前咧，就相信大家聽眾都有聽過有關卡巴拉十字同埋一啲生命之樹嘅資料啦。咁對上一次咧，咁其實都同大家講過有關卡巴拉十字同天主教嘅十字聖號點解係會有兩個唔同噶啦。咁今次咧，其實都會喺呢一方面咧，再補充大家為大家補充多少少資料嘅。咁之前聽過咁多嘅資料啦，咁相信好多聽眾都可能覺得會係好似好難啊、好複雜啊，或者會比較抽象嘅。咁相信好多人其實學一啲神秘學啊，或者一啲魔法方面嘅知識或者練習咧，其實都好想攞一啲實際嘅效果，例如
提升運勢啊，或者揾翻個男人啊，又或者譬如揾多啲錢啊、財運，或者甚至乎醫病都會有嘅。咁所以其實今日會為大家咧係介紹一本書，咁係教大家點樣將卡巴拉入邊嘅一啲方式可以好實際咁響應用到喺自己生活上面嘅。咁呢一本書相對嚟講咧，咁佢唔會好似我哋啲節目講到咁多資料性俾大家，或者叫做咁複雜啦。咁呢一本書咧，咁個書名就叫做 The Art of True Healing， 咁都係黃金黎明入邊以前一位已故嘅成員寫出嚟嘅書嘅。咁呢一本書咁其實大概個 size 基本上好似一本漫畫咁大本嘅啫，咁仲會薄過漫畫，咁佢個版數係大概100版鬆啲嘅啫。咁佢當中其實基本上圍繞住都只係一個嘅練習，咁嗰個練習就叫做Middle Pillar。咁如果要直翻中文嘅話咧，咁係解做中柱儀式啦。咁而佢當中其實佢個 concept 係攞翻生命之樹中間嗰一條柱係平衡咁嘅意思嚟做嘅。咁佢其實成本書佢入邊講嘅內容，啱先都有講過圍繞住一個練習，咁但係咧佢係有講到唔同嘅一啲類似咒語或者冥想嘅方式嘅。咁所以基本上你按照住嗰本書入邊所講嘅練習方式嚟去做咧，咁就按照翻唔同配合翻唔同嘅咒語或者冥想方法咧，咁所以可以達到唔同嘅效果。咁所以其實好多啲人啱啱學卡巴拉嘅時候，或者學習神秘學嘅時候咧，好多人都會睇呢一本書去作為一個入門嘅練習方式嘅，因為佢呢本書咧基本上係冇話講太多嘅嘢。咁而佢一個嘅練習講咗咁耐，咁其實佢到底係點樣嘅咧？咁其實佢只係作為一個冥想，係由你嘅頭、喉嚨、心口咁，同埋去大概肚臍之下嘅位置，同埋去到腳嗰度係有五個地方係冥想一個光球，然之後有一條光柱係直通落去嘅。咁當然啦，要配合唔同嘅咒語去念出嚟啦。咁同埋唔同嘅冥想方法。咁基本上咧，佢呢本書嘅作者咧，咁其實佢都有提過到底大概要做幾耐先至會見到嘅效果咧？咁其實大概個零月就已經 OK 㗎啦。咁但係就要留意翻啦。咁要真係每一日練習，因為呢一個都屬於 High Magic 入邊嘅練習方法嚟嘅。咁而 High Magic 佢本身都係需要講求係不斷嘅練習。咁所以咧，佢嘅冥想練習你基本上日日做，大概花10分鐘度咧，就其實已經 OK 㗎啦。咁呢本書嘅購買方式基本上去香港就應該冇得賣嘅。咁但係大家可以上亞馬遜度打翻 The Art of True Healing 咧，就會揾到呢一本書啦。咁其實如果再睇翻啲唔同嘅啲人留言嘅 comments 啊，或者 review 咧，其實基本上好多人都會係好推薦呢一本書，因為佢相對嚟講係會即係比較簡單。咁之餘咁其實佢入邊都有講過話唔同嘅治療方法啦。咁佢其實亦都有教一啲簡單嘅方法係點樣幫人治療嘅。咁甚至乎有啲人亦都覺得認為呢一本書就其實改錯名，唔應該叫 True Healing 嘅，因為啲人覺得呢本書係真係其實可以解決到嘅方法咧，係解決到個問題啦，係基本上生活各方面唔同嘅嘢都會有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本書其實大家可以去嘗試去參考下。咁呢一節咧就係為大家介紹咁多，咁再下一集之後咧，我哋會再為大家介紹更多唔同嘅書嘅。拜拜。